好新淨好靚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vin， 今次我就想講 Uniqlo Airlism 嘅口罩。今次專係講咧，因為呢個口罩咧係布嘅口罩，洗完之後可以再用啦。洗咗10次，睇下究竟佢個狀況係點樣。之前咧我啲片咧就介紹呢個 Airlism 嘅口罩簡介啦。咁今次喺呢條片將呢個 Airlism 嘅口罩係新嘅狀況同埋洗咗10次之後嘅狀況再比較啦。首先要講下呢個 Airlism 嘅口罩。咁上一集咧有講過呢個 Airlism 嘅口罩嘅簡介，試下戴啊好唔好戴啦。上一集我就話過係 L 碼咧，咁我試過戴咧就覺得大大地。之前咧我就喺大阪度咧係咁喺度抄，都抄唔到 M 碼。咁之後我過咗京都咧，一入 Uniqlo 咧大把貨，唔知點解咧係大阪冇。咁我即刻買個 M 碼嚟試啊。咁試完之後咧覺得 M 碼咧係真係比較細少少嘅。如果係成年男性嚟講咧，我覺得 L 咧係比較穩陣啲。雖然係有少少鬆鬆地，但係 M 咧係比較窄啲嘅。OK， 事不宜遲，就俾你睇下呢個洗咗10次之後嘅狀態。咁洗10次係點樣咧？冇擺入個網裏面洗啦，普通擺洗衣粉就冇落柔順劑。洗完一次之後，跟住去呢個乾衣機度乾完之後，跟住就用啦。跟住之後再喺洗衣機度同樣方法咧，冇落個網度，齋加呢個洗衣液咧，再去乾衣機度乾，咁循環10次。拎咗出嚟之後，俾你睇下，你近啲俾你睇，你睇咩清楚咧？而家拎上手得咧，同新嘅咧其實係差唔多嘅。咁呢個表面啦，俾你睇埋個背面，都係好新淨好靚嘅。咁而家洗咗10次嘅，咁我呢個有2個係冇用嘅，開出嚟俾你睇下，究竟洗咗10次之後，咁睇下殘咗幾多啦。呢個係新嘅，右手邊、左手邊洗咗10次嘅，俾你睇下，覺得係冇特別大嘅分別咯。咁當然係呢個係直啲嘅新嘅，咁呢個係舊嘅洗過，咁當然係唔會拎去燙啦，咁樣巢巢地冇乜大嘅分別。咁可能啲紋呢，咁我另外反轉呢邊俾你睇下。咁啲紋呢，呢個係比較顯著啲嘅，啲紋係，咁上邊係有少少紋喺度嘅，咁呢個係比較順滑啲嘅。可能冇落柔順劑，咁我就費事落柔順劑啦，齋用洗衣液啦。咁你睇下呢個，同新嘅係唔係爭太遠，咁個色有少少黃咗少少嘅，鏡頭睇呢，同我喺現實用肉眼睇呢，唔係爭太遠嘅啫。個顏色係呢個係新嘅，比較白啲，呢個係洗過10次嘅。係有少少好輕微嘅黃黃地，可能吸咗汗啊之類咁樣啦。OK， 咁呢個就係出面啦。咁我俾你睇下裏面，照翻一樣啊。咁呢個係新嘅右手邊，呢個係洗咗10次嘅左手邊。你咁睇啊，又係冇乜特別大嘅分別咯。咁我而家用肉眼 check 清楚，你 feel 到佢係有洗過嘅跡象，但係呢唔會好殘。咁樣俾你睇呢，其實你都唔會有覺得有好大嘅分別。該咧好襟用，我洗咗10次，可能我覺得係洗20次、30次都冇乜大問題嘅。咁我就呢個戴上去睇睇啊。呢個 M 碼究竟係點樣細法呢？緊嘅，我覺得長期戴住箍住嘅，好束縛嘅，咁就失去咗咧 Airlism 口罩嘅一個好處，就係佢又比較涼爽通氣啦。咁你太緊啦，咁就算通氣都冇用，實在箍住塊面好辛苦。一般成年男性嚟講咧，買翻 L 咧就比較穩陣啲，洗咗10次冇乜特別大問題嘅。咁我覺得咧 Airlism 呢個口罩咧好襟用啦，佢係3個，每個你當你洗30次，3個輪流用，咁你有90次，咁即係一日逐日換咁樣，咁你都可以有3個月1包。咁其實咧計翻你都係1蚊1日，其實好抵我覺得。OK， 咁樣除翻落嚟，呢個係冇問題嘅，完全係我覺得係洗10次冇問題。同埋咧你唔會見到佢係有歪同埋好殘嘅，啲線咧仲係好實嘅。唔會有鬆啦，唔會有剩。OK， 希望你俾個 like 支持我，同埋訂閱 channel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